啊，係啦，我喺呢度咧鼓勵你多啲同爹哋媽咪講，媽咪我都想學樂器，學樂器，我哋有好多方式去學樂器嘅，不論係喺屋企數下拍子啦，我哋去真係研究下樂譜啦，可以係兩種完全唔同嘅模式，但係所有嘢咧都係還原一個基本步嘅啫。小朋友喜歡唔喜歡？佢喜歡我哋俾多少少嘅支持鼓勵，做錯一定會有㗎，學得慢都一定會有嘅。逐步慢慢嚟，心急急樣先。小朋友會揾到佢自己嘅節奏嘅。我哋作為睇住佢，幫佢輔助佢嘅，我哋要俾多啲支持同鼓勵。小朋友一句喜歡係重要過我哋。喂，阿仔今日要練琴啊，阿女你今日冇練琴，呢個係兩個 story 嚟嘅。如果我哋可以令到小朋友真係喜歡個樂器，你叫佢收埋佢都唔會嚟嘅。希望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過程，令到小朋友係唔學習都係喜歡嘅。小朋友，你喜歡樂器，你中意樂器，有喜歡嘅，即管試下話俾爹哋媽咪聽。有機會嘅，我哋又喺唔同嘅場合同大家去見面，多啲嘅地方，又或者甚至乎可能遲啲你坐喺台上面同哥哥姐姐一齊，我哋遲啲等你，加油努力慢慢學。好，喺呢個情況下咧，送多個母親節快樂俾各位嘅媽咪啦，各位嘅爸爸今日辛苦你哋啦。咁然後咧，今日好高興亦都可以嚟到呢度同大家做咗一個輕鬆嘅表演啦，將一個節日嘅氣氛交我俾大家。再一次，我哋係 TTM Weeks， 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希望你哋會有一個愉快開心嘅下午，然後星期一大家一齊返工。好 ，thank you。咁我哋影一影大合照先啦。咁麻煩攝影師企呢邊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啦。